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又翻到嚟叻仔廚房啦。今集我哋最主要整嘅就係呢個竹笙素卷啊，材料咧都幾豐富下啦。嗱，竹笙我呢度咧浸好簡單啦，浸咗15分鐘咧就去到脹卜卜噶啦。咁揀嘅時候咧，盡量都揀翻啲均稱啲，唔好話太過長啦。嗱，同埋咧浸嘅時候，我哋想佢叫做冇咁多嗰啲咁嘅酸酸噏噏嘅味道咧，記得咧就要浸發嘅時候咧就要間中換下水啊，撳下啲水咁。咁我哋切嘅時候咧，就要切咗個頭啦，同埋個尾佢嘅，因為個頭咧其實咧有啲網友未必知咧，就係要嚟引啲昆蟲過嚟咧，俾呢一隻竹笙呢個菇類咧就會去食咗個動物咁，所以呢啲咧洗得唔乾淨咧都有啲危機㗎。咁同埋咧呢一個竹笙呢個頭尾呢個位咧就會比較硬嘅，所以一般咧我哋都會切咗頭同埋尾先咯。切好晒啲竹笙之後咧，你會見到佢咧，一般咧都會有長有短嘅。咁呢個時候，如果你想個完美度高啲嘅，咪就係將佢收翻齊口咯。但係如果好似我哋屋企食嘅話咧，我就覺得唔好咁搞咁多嘢啦，叫做物盡其用啦咁樣。咁我有長有短，有粗有闊咧，我都照樣咁用嘅。之後咧，我哋就要攞去出一出水，因為我哋要隆重其事呢個竹笙嘅味道。我哋食素咧，有啲時候就要盡可能表現到佢個原材料嘅味道啦。咁我哋想個竹笙咧更加之好食咧，一定要煮一煮啲薑水，俾佢咧就換一換水。如果唔係咧，呢啲越擺得越耐嘅竹笙咧，佢隨時個味道咧就更加之唔係咁好，有啲酸酸地啊、舊舊地嘅味道。咁我哋一度飛水嘅時候咧，記得撳一撳佢，咁啊換佢大概2-3次水咧，我哋就可以隔翻起佢，揾翻啲凍水去浸住佢，等佢咧就可以回復翻個常溫就 O K 啦。咁烚嘅時間咧就大概係20零30秒就 O K 噶啦。咁順手咧，趁住一邊冷卻緊啲竹笙咧，我哋跟手咧就要烚翻一啲嘅配菜啦，分別咧就係呢啲粟米芯。咁買嘅時候咧，我建議大家咧買啲幼身啲嘅，咁樣咧你會啱 size 啲。咁呢度有啲叫做甜豆啦，甜豆咧真係要嚟襯色又得啊咁。嗱，咁順手一樣嘢啦，呢個一定要提下大家啦。咁呢個係咩咧？呢個咧就係木耳啊，千祈唔好用咗啲雲耳嗰啲啦，同埋咧喺我哋夏天浸發嘅時候咧，呢啲浸佢3-4個字浸到去真係軟身嘅時候咧，就好隔翻啲水去攞去擺翻入雪櫃，千祈唔好俾啲水浸得太耐。如果唔係咧，佢會有啲致命嘅菌，唔係講笑。我拍過一集俾大家睇下點樣去浸發呢一個木耳，因為佢咧都好食得嚟又健康，健康得嚟咧就會處理得唔好，有啲危險性咁啊。嗱，咁我哋記得咧烚親呢啲木耳類咧，記得出一出水。如果唔係啊，佢會有陣噏味，就真係一啲都唔好食啦。OK，嗱，咁我哋過一過水，又可以隔翻起啦。咁啊，急速冷卻咧，就可以令到啲豆咧就會更加之嫩綠啦。要烚嘅都烚好咗之後咧，跟住我哋就開埋啲菜碼先。嗱，咁我哋呢一樖係咩嚟咧？係非常之咁有益嘅我哋國產糖芹啊。咁佢嘅好處係非常之咁多，冇記錯咧，佢就可以有啲降血壓嘅效果啦。嗱，咁我哋切嘅時候，盡可能咧俾啲嫩身啲嘅，即係比較幼嫩啲嘅啦，留翻。咁我哋要因翻住呢個竹笙嘅長度。一般嚟講咧，我哋再去一陣再蒸嘅時候咧，佢會收短咗嘅。所以我哋因嘅時候咧，你可以預翻大概同佢差唔多，再短少少都 OK 嘅。嗱，咁我哋咧就因翻住啦，同佢差唔多咁嘅長度，咁就夠晒準啦。大概就 OK 啦，唔使話下下都咁準嘅。嗱，咁就 OK 啦。切好晒啲配菜，跟住咧我哋要俾翻些少味佢，因為如果咧我哋淨係得呢啲咁嘅菜味咧，就真係削咗少少。咁我哋想去更加啲野味咧，嗱，我哋自己咧，你中意揀邊款都得嘅。嗱，咁我就會選擇呢啲木耳啦，同埋俾翻些少甘筍咧落去嚟撈個味嘅。咁至於呢兩款嘢咧，我想保留翻啲黃黃綠綠嘅效果啊，所以咧就留翻起佢。咁味道嘅來源喺邊度咧？就係呢一款嘢啦。咁我哋唔使下下食素咧，都係南乳啊、腐乳啊、冬菇水啊呢啲味。嗱，咁我哋撈佢，大概係落2個茶羹落去嘅，咁我哋撈一撈佢先。咁佢就已經夠晒野味噶啦。咁同埋仲有一樣嘢要加嘅係咩咧？就係落埋呢個馬油。
咁啊，食開素嘅大家都好多人都會中意食呢個麻油，咁落翻些少落去，撈一撈佢先，咁就已經夠晒香啦。撈完啲味道之後咧，跟住就嚟到最麻煩嘅環節。嗱，咁其實如果你有心機嘅，你真係可以將呢啲芹菜啊、粟米啊抹開咗呢個窿之後咧，你可以咁樣去釀入去嘅。但係如果你話好似我哋喺屋企想懶嘅，懶到好似叻仔咁樣嘅，咁我哋咧就剪開個肚佢啦。係啦，咁啊會均勻啲啊。其實你摸落去咧，佢會有啲滑潺潺嘅手感嘅。係啊，所以咧喺有條毛巾喺隔離咧就好好多咯。嗱，咁我哋咁樣去預翻住個圓周啦。咁至於粟米，你可以擺2條又得，擺1條又得啦。咁我自己咧擺1條突一邊咁就算啦。咁啊，其餘呢啲味道咧，我就打算喺呢邊釀翻些少落去，咁就好整齊咁可以做到呢一個效果啦。嗱，捲完之後，你見佢咧比較上係爆啲嘅，就要執一執啦。我呢度咧已經準備咗一啲烚咗嘅蔥啦，係啦，咁就包一包佢。咁其實咧，只要你溫柔啲咁去做咧，都 OK 嘅。咁你可以選擇攝翻落去啊，咁啊更加之靚仔啊，係啦。咁個效果咧會有少少咁出咗嚟嘅。咁我咁靚嗰邊就擺喺底度遮下醜啦。包好晒竹身卷之後，我哋即刻就可以埋爐蒸噶啦。咁啊，蒸嘅時候小心啲啦，小心啲滾水啊。咁我哋咧就唔使落保鮮紙噶啦。咁啊，最緊要企得佢穩穩陣陣先。咁同埋咧，嗱呢個就叫做燉蒸法啦，或者叫蒸燉法。我呢度咧埋咗一啲嘅芡汁啊，因為咧呢啲竹身咧咪冇乜味噶嘛，乾柴柴咁，乜味都冇。咁我呢度咧就教咗一個芡，咁呢個芡嘅成分咧就好簡單啦，有水啦、冬菇粉啦，同埋呢個胡椒粉，仲會加少少味淋，所以咧你會見到佢個顏色咧會有少少嘅靚嘅。咁啊已經煲滾咗啦，咁啊落翻些少落去。係啊，咁啊要嚟做咩咧？一路蒸嘅時候咧，一路咧由得佢索下啲味。咁就 OK，咁啊臨尾咧我哋就隔翻起啲汁咧先，再去收翻個芡。OK，嗱咁我哋即刻就蒸佢啦。咁蒸嘅時間大概咧就用翻個中細嘅火力，咁啊蒸佢5至到8分鐘度咧就 OK 啊。因為其實好多材料咧我哋都已經熟咗噶啦嘛。8分鐘之後即刻望一望佢啦。咁其實而家咧正常嚟講咧就會肥仔翻嘅，因為啲竹身咧受咗水就會肥仔啲嘅。係啦，咁就好大陣呢個竹身嘅味道啊！真係唔係講笑話，都幾清香下啦。嗱，咁呢個時候咧，真係要萬分小心啦。落咗啲汁落去咁樣去蒸燉咧，個碟咧係非常之咁多水啊，所以攞嘅時候咧就小心啲。OK，嗱咁我哋見到咧好多呢啲湯咧，就即刻攞翻佢出嚟，我哋收翻個芡先。咁啊，小心爭少少倒晒出嚟添。嗱，而家嘅模樣就咁樣樣嘅。OK， 收埋個芡就差唔多啦。包翻個少少嘅芡，咁我面頭咧我就攞多少少嘅杞子啦，增添一啲喜慶嘅顏色啦。加多幾粒杞子，咁今集呢個竹身素卷就大功告成啦。咁啊，如果你都中意今集呢份食譜，又或者係中意食竹身食素嘅話咧，記得俾我 like。分享埋俾朋友，咁我哋幾時咧得閒都可以試下呢啲比較上係精緻啲嘅菜式啊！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！試翻嚿先，整出嚟都 OK 喎。不過我諗要揾隻匙羹夾起會好啲啊。好似羅漢齋竹身咁啊，幾好食。